鬼蟲咯。係咪鼠王月啊？是啊，有咩幫到你咧，師兄？好耐冇打上嚟，想同床哥你打聲招呼。係點啊？你啲鼠仲健在嘛？啲鼠鼠已經安享晚年，上咗天堂啦。全部 X 撚晒啦。是啊，但係佢哋係幸福美滿咁樣走嘅。OK，咁都一家人最緊要齊齊整整啫，都係。當然啦，而家3隻老鼠已經變咗3隻貓啦。吓？咁你而家係貓王月喎，手足。等陣先，嗰3隻貓同嗰3隻老鼠有冇同時間出現過㗎？我想問。冇定係淨係柒柒同靚靚有同嗰3隻鼠出現過，就最新嚟嗰隻呢係新加入嘅。咁啊？係啊。但係佢哋嘅死亡係同嗰3隻貓有冇直接嘅關係㗎？無關嘅，無關嘅，佢哋係自然好死。哦，咁唔係得個知字啫。咁你話冇，我一定信你㗎，係咪先？係啊。咁而家冇晒啲鼠鼠咯喎。係啊，但係都多得啲鼠鼠咧。我家姐喺倫敦識到好多新嘅朋友，因為多得呢個 GFFT 床哥心事台，令到我家姐同埋我家姐男朋友喺倫敦竟然認識到其他嘅師兄啊。係點樣呢？我家姐男朋友喺倫敦有個中同嘅，佢都係喺香港去倫敦。咁咁啱佢哋一齊聚於倫敦，就諗住認識下啦。當年好耐冇見，咁咧佢哋一見面咧，傾下偈就分享呢個老鼠嘅故事啦。咁我家姐同嗰位中同，點知嗰位中同聽一下就話：等陣先，你唔好講住。之後佢就幫我家姐講完晒之後所有嘅故事，然後就發現原來佢係有聽開台嘅，佢係有聽開你台嘅床歌。之後佢就話：你條撚樣就係鼠王月咁啊？定係點樣？佢就發現原來倫敦都有手足，周圍都係有手足。直到我上次去返倫敦返工嘅時候呢，佢哋仲要話講咩鼠王月見面會，嚇到我。咩？你而家有國際粉絲應援團啊？鼠王月？唔是啊，唔係咁噶。係點樣呢？搞咩呢？直至到上次阿龍巴師兄佢 po 咗條片之後，甚至有一啲好久遠我嘅中同，佢都 message 翻我，話認得我把聲。我冇諗到，真係周圍都係手足。GFFT 實在係太紅啦。但係你而家啲鼠 X 撚晒喎。係啊。點搞啊？剩翻手足柒靚靚同埋新加入嘅妹妹咋？咪等陣先，柒靚靚啦，仲有新加入嘅妹妹啦，係咪？係。即係而家呢，就再冇鼠啦，就得翻3隻貓啫。係啊。有冇諗過養翻鼠呢？冇啦，點講？貓同老鼠都係最好都唔好住埋一齊啦，你話係咪先？你而家你講呢啲，你黐咗線啊！我有接受教訓。鼠都唔喺度啦，你講呢啲？佢哋安享晚年嘅，佢哋煮得好食得好㗎。你黐咗邊條孖筋啊？到底？你係一隻老鼠，你日撚日喺個籠度見到隻貓望撚住你，講真啦，唔嚇死都準備嚇死啦。佢到最尾都係和睦相處嘅，佢哋冇問題㗎。係點樣呢？點和睦法呢？搭晒膊頭咁樣啊？咪都唔會俾佢哋見，特登見嘅，即係都分翻開嘅。係點樣分開？點樣見唔到法呢？即係起碼會將啲鼠鼠放喺啲比較隱蔽啲地方啊，遮翻好佢啊，即係遮翻好佢間豪宅，住好大住豪宅咁樣。咁啲貓呢，即係同佢都唔會有直接見面咁樣嘅，唔見就係最好嘅相處啊！唔見唔到對方吓？咁即係咁如果見唔到地方，咁因為貓就一定喺間屋入面周圍走噶啦，係咪先？咁如果你話鼠見唔到啲貓，即係由頭到尾佢哋接近係不見天日級數喎。咁又唔係每日係水飯房級數喎，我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啊？佢哋已經住豪宅㗎啦，佢哋已經住好大間屋，佢哋已經唔係等陣先，但係嗰間屋冇窗㗎喎。
唔係咁，老鼠中意啲陰暗嘅地方噶嘛，係咪先？第一樣我係開心嘅，開心嘅係你終於認嗰3隻嘢係老鼠啦。呢樣嘢我係感覺到非常欣慰先。有進步，已經係有進步㗎啦。第二樣嘢就係原來佢哋咁即係呢兩，我唔知道佢實際上幾多歲係釘㗎啦。呢段生活嘅期間係不見天日，係冇窗嘅。唔係咁呢個即係鼠嘅需求咧，佢最主要係需要安全感啊嘛，舒服啊嘛，要需要有佢哋隱蔽嘅空間。當然，當啲貓喺第二間房嘅時候，會放佢哋出嚟玩，咁佢都有放風時間嘅，唔係長期都係韞喺間房度嘅。咁你唔直接抌翻佢哋去坑佢？係咁唔同，有係點樣咧？有好嘢食啊，又唔幫佢沖涼，又有床啊，有暖氣，又唔驚凍啊，舒服㗎，好舒服㗎，住得好過我哋啊！唔係喎，鼠王月嚇，你以為啫喎？你唔好再灌啲罪名喺我。你諗真啲先，你諗真啲先，你諗真啲先。我諗得好清楚啦。你再諗真啲啊！你再諗真啲啊！鼠王爺有冇咩對佢哋唔住？而家雖然鼠都唔喺度噶啦，已經係全部釘晒，但係到呢一刻有冇嘢對佢哋唔住？鼠王爺冇，冇嘢對佢哋唔住，和睦相處噶。冇係咪冇？冇。你話冇就冇噶啦，你過到自己個關就得噶啦。過到自己個關係咪？係。咁咪冇咯。真嘅，發誓。你問心無愧係咪？問心無愧。咁咪得咯，咁就冇問題噶咯。咁我冇問題，因為始終你係佢哋嘅主人，即係佢哋過緊咩生活，你最清楚噶啦。當然。係咪？咁你話 good 嘅，一定係住好食好噶啦。住好食好嘅，咁啊冇問題咯。咁啲貓而家點啊？嗱，即係冇晒啲老鼠啦。啲貓哇，自由奔放咯，勁開心，周圍跑。妹妹可唔可以介紹下新成員妹妹？妹妹啊，妹妹其實係柒嘅妹嚟嘅，即係佢嘅遠房親戚嚟嘅，都係好可愛咁樣啦，個樣非常之美。我睇下有冇相先。咩妹妹係柒，真係個妹？真係嘅，真嘅。乜撚啊？你吓？又唔得嘅，你攞啲相嚟睇下先。嗱，你最好俾晒柒靚同妹妹嘅相，有冇啲合照咁樣啊？合照啊！哇，好耐冇。最理想就有合照。我係未見過妹妹㗎，係啊，我就係遲下再翻倫敦先有機會同佢初次見面。但係其實我翻去呢係有少少緊張，因為呢阿柒每次我翻去嘅時候呢，唔知係咪因為佢原本腸胃已經有啲弱啦，比較 weak 啦佢，所以呢，我每次翻去呢，佢都會喺一啲好神奇嘅地方屙爛屎。例如邊度呢？我當初離開完再次翻倫敦嗰陣呢，佢第一次呢，咁我家姐嗰陣時都搬新屋啦，咁佢就我去嗰陣呢，咁啱又有新嘅家私到，咁有一張新嘅床褥送到啦，咁去到當日呢，啱啱拆新鮮床褥，拆完之後我就出去超級市場買嘢啦，一翻到屋企發現嗰個新鮮嘅床褥上面有新鮮嘅爛屎。然之後當然就係用咗一個下晝嘅時間嚟清潔啲爛屎啦。咁我再上年翻去嗰陣呢，又係同樣我一去到翻屋企冇幾耐嗰陣，唔知佢係咪太緊張嚇親佢啦？佢喺洗衣機入邊屙爛屎。洗衣機入面？係，即係部洗衣機門係開住嘅，即係嗰啲滾筒式洗衣機度門開住，咁佢就喺入邊新鮮滾熱辣。又係用咗幾日時間嚟清潔個洗衣機，即係你去先係咁嘅啫，平時佢唔係咁嘅。係平時就係健康腸胃，唔係佢原本原本腸胃都係 weak 㗎啦，係唔知點解我去到好似唔知觸發咗啲神秘任務定係點，就係要整我新鮮嘅俾我。即係你一走咗離開咗倫敦就冇事，一喺度就賴屎。係啊，咁而家你就俾人禁止咗翻去啦，因為你一去到柒就會賴屎，係咪咁嘅意思？又未去到禁止嘅，係少少唔知點處理啫。
每次屙爛屎啦，啲鼠係咪都仲喺度㗎？啲鼠鼠唔喺度啦，壯哥。唔係，即係啲鼠已經唔喺度。會唔會因為佢即係屙爛屎嗰陣時啊？唔喺度，都已經唔喺度啦。唔喺度啦。我放咗阿妹妹嘅相喺動物台喎。阿靚靚有啲中年花福就嗱，呢隻就係柒柒啦，呢隻就係妹妹啦，妹妹就柒柒過妹妹啦。但係又話咩遠房親戚，又話妹妹真係點啊？喂，你講多少少咯，唔係好知你噏乜春啊？屌仆街！好似係同父異母，係遠房嘅，所以你見到佢都係攣毛嘅咯。即係心口都係攣毛嗰種咁樣，只不過係當佢係妹咁樣啦，女仔。同父異母。是。哦。所以我今次咧就係佢腸胃咧都麻麻地嘅。我今次我驚翻到去唔係你講緊妹妹嘅腸胃都曳嘅？係啊。咁會唔會係佢老豆本身腸胃都曳啊？應該係㗎啦，應該係有啲遺傳基因㗎啦。哦，靚而家就唔靚啦，已經定係點啊？定係肥啊變咗做？靚某啲角度都仲靚嘅，不過咪肥都可以靚嘅，有種 chubby 嘅味㗎嘛。都係話要精選幾張佢啲靚啲嘅下頜線、靚啲嘅相俾大家睇。咪柒咯，屌！喂，唔得嘅。有咩問題啫？屌！咁人哋叫靚㗎嘛，個形象已經喺度㗎啦。唔係你靚都總有一日會變柒，亦都唔係冇可能變靚㗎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又啱，係咪先？咁你覺得柒有冇變成咗靚啊？柒？係啊。其實我自己覺得柒本身都唔係話好柒嘅。咁當初點解要起呢個名？咩啊？唔係因為純粹係想有啲港味咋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又啱喎。係啊，留翻啲港味啊！哇，係屌你啊，靚咁撚樣嚟㗎！你個反應好 worse 喎。佢係食咗幾多隻老鼠先會變成咁啊？佢成日搶柒啲嘢食咯，就係好為食，好大力，好包，真係好包。兩個好似可以換一換啦，係嘛？換一換啦！屌你靚嚟而家柒撚到啊！我冇辦法想象佢食咗幾多隻老鼠先會變成咁啊！喂，當時我而家等候區嗰度有個叫做鼠王月家姐嘅朋友喎。唔係啩？係咪你嗰啲乜撚嘢國際後援會嗰啲會員啊？唔係啩？唔識，屌啊！唔知黐咗線啊！邊個嚟㗎？懷疑你啲 fans 定係乜撚嘢喎？假嘅。屌你一陣間同佢傾兩句，唔知假唔假咯？屌！點啊？仲有冇嘢想 update 啊？鼠王月，因為我懷疑鼠王月家姐朋友可能有料爆。唔係嘛？我懷疑係啊！你有啲咩趁而家你老實實15-10講清楚，費事等人哋把口講出嚟，你明唔明？好啦，咁我唯有屋企可以澄清翻件事嘅。當年呢，我係 show 過一條片，係我拎住一支老鼠嘅玩具喺度同啲貓玩，咁呢，我就話嗰個係我家姐喺度玩，其實我嚟㗎，係咁多啦。吓？就係咁。咩啊？冇，因為大家都覺得以為係我家姐好殘忍，喺度攞嗰個鼠玩具喺度玩弄啲貓啦。但係其實嗰個係我嚟嘅，我驚佢真係打上嚟。等陣先，我懷疑唔止喎。咩意思？鼠王月即係你唔係講真，坦白從寬。鼠王月，你做過啲咩陰質嘢？我相信你好清楚。係咁多㗎啦。嚇，冇啦。係咁多㗎啦。你終於認啊嘛！你個撲街仔終於認啦咩？對唔住，係我錯。你仲屈鳩你家姐撲你個街玩老鼠？我當初都冇諗到佢會睇到條片，係先變成咁咯。仲有冇？你趁今次機會坦白從寬，抗拒從嚴。冇啦，15-10。真係冇嚇冇。真係冇，真係得咁多啫，其他所有都係。有冇將啲老鼠花枝枝同埋鼠係咪？係咪仔仔啊！屌你！花枝枝同埋仔 ，OK。有冇放出嚟同柒柒同埋靚玩過？冇啊！我相信你咁樣玩得嗰個玩具，一定滿足唔到你啊！住好食好真嘅。你唔好再同我講咩住好食好。除咗玩個鼠玩具之外，有冇將花枝枝同仔當玩具咁樣玩過？冇啦，真係冇啦。我而家高度懷疑嗰個玩具唔撚係玩具，係花嘅標本嚟㗎。唔是啊！我而家有合理嘅懷疑，嗰隻係動物嘅標本。唔係，真係唔係。
鼠王月。同埋我最後澄清翻嗰支嘢咧，唔係我買嘅，嗰支嘢真係你仲喺度狡辯，你黐咗線啊！我見買咗翻嚟，我先諗住定兩下㗎咋。仲有幾多大話喺度呃緊咁多位手續？鼠王月家姐朋友已經喺等待區嗰度，一陣間就會將你一陣間就會將你所有最黑暗嘅嘢講晒出嚟㗎啦！你而家係最後嘅機會，可以告解到係有啲嘢係發生咗㗎啦。唔係啊！哇，shit 咗真係佢嚟㗎，黐線！你以為做咁多衰嘢冇人知咩？鼠王月、花花、芝芝同仔仔已經唔喺度㗎啦。鼠王月係啊，啲證據已經燒毀晒啦。今日係你一個好好嘅機會，同大家告解。你明唔明？我已經懺悔完啦，床哥。同大家懺悔，呢啲機會唔係成日有嘅。鼠王月，我已經井完㗎啦，你唔好再逼我啦。我唔逼你，你點會講真話？請個證人上嚟啊，冇辦法，係好食好嘅，唔係講笑。最後仲有冇嘢補充？最後有少少嘢補充。你準備埋你結案陳詞啦，因為我哋準備傳召控方證人㗎啦。其實真係我係一個善良嘅人嚟嘅，希望大家相信我。呢排碌求情唔係而家，你而家係結案陳詞，求情未到你處。唔係我做嘅，就係咁多。傳召控方證人，唔使講嘢。屌你老味，結案陳詞喺度求情，你黐咗線啊！喂，聽唔到，陳哥。係你好，請問係咪鼠王月家姐朋友呢？冇錯。請問我可以點樣稱呼你呢？唔使啊，叫我老鼠朋友得啦。老鼠朋友，即係你係企喺老鼠嗰邊㗎啦，你叫得老鼠朋友。唔係，其實我同嗰3隻老鼠咧冇正式見面過啊。我認識佢哋嘅時候咧，佢哋已經安享晚年。但係就對啲貓就有少少認識咯。係啊，我要為柒柒平反。嚇？因為咧柒柒個腸胃咧係真係唔好嘅，但係佢亂屙屎咧係唔關佢腸胃事嘅。係點樣咧？係因為佢哋個貓砂盤咧其實係擺咗喺個廁所入面嘅。係。咁如果廁所門閂咗咧，佢哋咧就係冇辦法去廁所嘅。咁所以咧，鼠王月咧就有陣時出街嘅時候咧，就好手尾嚟閂咗道門。咁因為柒柒咧佢個腸胃唔好咧，咁所以佢都要冇辦法忍到啊。其實佢好乖㗎啦，佢已經喺啲好隱蔽嘅地方屙啊。所以咧佢係會喺嗰張牀褥度屙完之後咧，揾啲被冚住佢啦，同埋會喺洗衣機度屙啦。屙完之後就會匿埋咯。咁即係我可唔可以定義為其實就係鼠王月個撲街閂鳩咗人哋個廁所，搞到佢哋冇辦法之下，只能夠周圍屙屎呢？冇錯，法官大人，你講得啱啊！佢竟然將呢個責任賴鳩喺佢哋嘅腸胃本身就差，冇錯，因為腸胃差，佢都應該可以引到屎去貓砂盤先屙出嚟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但係佢竟然係佢閂咗道門啦！佢真係狗嚟喎！法官大人，我冇嘢講啦，冇啦嘛，我驚佢嚟到倫敦，佢攞把刀斬我啊！